近排新加坡交流團，李卓興校長講粗言穢語，你呢單嘢點睇啊？鄧校長？嗱，首先講明先啦，阿李校長咧，其實係我嘅校長班同學嚟嘅，我識佢嘅。咁呢單嘢出咗街之後咧，就當然係即係大家都覺得好詫異啦。咁我都表達個意見啦，即係兩樣嘢都好簡單。第一樣嘢咧就話，即係始終即係唔止校長啊，任何老師都好啦，教育工作者啊，咁你所謂嘅言行都係喺學生咧都係一個示範嘅作用嘅。咁即係尤其是如果我哋要求學生即係要講嘢或者有禮貌啊，唔好講粗言穢語嘅時候咧，即係自己都唔能夠做出一啲相關嘅示範啦，係咪？咁呢樣第一樣嘢啦。咁第二點咧就係話，即係其實最緊要就係睇下而家我所關心比較關心咧就係話教育局佢會唔會有一啲嘅教師即係操守嘅一啲嘅處分？咁因為過往嚟講咧，即係有冇投訴都好啦。咁如果牽涉到教師，因為校長都係教師啦，牽涉到教師，如果係有一啲講粗言穢語或者不當嘅言行嘅時候咧，咁其實咧都會有一啲嘅紀律處分嘅。咁而家就未睇到啊，即係到底有定冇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參考嚟嘅，即係對於業界嚟講。咁如果話譬如話教育界佢話喺呢一方面要即係可能有個嘅守則我哋要遵守嘅，咁即係個啲教育界人士都要做下唐僧，即係要好乖咁先得啦。會唔會有啲辛苦咧？即係咁講。未至於去到唐僧嘅係咪？孫悟空、豬八戒都冇講粗口嘅。咁我哋聽翻啲新加坡嘅朋友同我講咧，其實單嘢咧有少少背景資料，香港好似報導得唔係太多。第一樣嘢咧就係嗰位應該係南亞裔嗰間，實際上好似話佢都用緊南亞裔嘅語言講緊粗口嘅。哦。邊個先邊個後唔知。呢個第一點。第二點點解會有一個泊車都搞到要大家要講粗口咧？咁原來咧就話泊車佢泊咗去一個軍事禁區裏邊嘅。咁所以咧可能你話見佢突然間架車入咗嚟之後咧，個保安嚟唔切，即係剎住個掣啦。咁所以就反應有啲過度。咁啊過度嘅時候咧，就變咗個校長又反應有過度咯，係咪？即係你一言我一語咁樣，你講你嘅南亞語嘅粗口，我講我嘅粵語嘅粗口咁啊變咗有個尷尬位咁。咁同埋呢度仲有一單都有少少騎呢嘅就係咩咧？咁點解當地嗰個司機佢唔知道嗰個係禁區嚟㗎？係咪？即係嗱，呢個有好多啲好奇怪嘅現象嘅。咁第二樣嘢咧就話，其實嗱做教育工作者做老師啦，你最理想就係咩咧？你個人嘅人格同個職業要求嘅職業人格係完全 overlap 咧，咁啊最正啦，係咪？咁你真係與生俱來適合做一行嘅咁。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呢啲就做唔到校長，亦都做唔到教師。咁啊唔係喎，太大聲。咁啊唔係喎，都冇話唔可以大聲㗎嘛，係咪？即係可能即係唔係因為老師咁樣。唔係好多老師講嘢都好大聲嘅，因為你冇話即係對住啲小朋友多啊嘛。咁其實咧就如果萬一真係唔係嘅，我有我自己獨特嘅人格嘅時候咧，唔緊要，你喺職業嘅嗰個環境裏邊都係做翻應有嘅職業角色。咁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太過分嘅要求咯，我覺得係，即係學生都覺得，你係校長，雖然咁咧係，即係我哋聽落去有啲突壓咁，但係咧都明白校長點解會咁樣講，即係突然間有咁嘅反應。即係都可能嗰刻保護下學生啊咁樣，或者係為咗嗰件事去即係起咗個圍牆保護自己嘅。冇錯啦，咁再加上即係我所理解啦，呢位校長其實不嬲同學生嘅關係咧都係相對比較融洽嘅，即係打成一片咁樣嘅咁所以有時即係講嘢會唔會係即係過咗火啊，或者係即係講得通俗啲個掣鬆咗，即係都唔出奇嘅，我覺得係。咁但係需唔需要件事處理得咁揸得咁緊咧？嗱理論上呢樣嘢咧就辦學團體同埋校監即係法團校董會啦嚇，佢係有權去做佢認為恰當嘅處置，呢個我哋要尊重嘅。咁只不過咧而家咧就即係作為業界咧，我哋會比較關心咧就話會唔會教育局咧嗰個即係教師職業操守嗰度咧都會有一個跟進嘅處分。早排漢華漢華嗰個事件又係咧，咁嗰個又好得意嘅喎，阿 Sir 體育阿 Sir 捉住個學生怒罵咁樣，呢個又係真係第一次見喎。點解好似近排有咁多啲奇怪嘅事情發生咁樣？即係呢啲體育咧校隊嘅教練咧，即係比較嚴苛啊，或者有時。即係喐手喐腳，喺過往好耐以前咧，就凡係帶親體育運動嘅比賽嗰啲就比較常見嘅咁。只不過今時今日咧，我哋唔再接受啦，係咪？即係總之你動手就肯定唔得嘅。嗱，呢個幾樣嘢嘅。第一，嗰位係教練，佢唔係老師，佢唔係攞教師註冊嘅，佢係教練。儘管佢係嗰間學校嘅校友，咁冇理啊，即係佢有教練牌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唔等於教練牌或者唔係攞老師資格嘅人去帶學生隊嘅時候咧，就有個豁免權可以體罰啊，冇嘅，呢個要搞清楚先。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話但係我哋都要區分
佢涉嫌可能係有虐待嘅，即係我哋而家叫當係虐待啦。咁即係一般我哋話嗰啲虐待咧，就即係內心比較陰險啊、邪惡啊，係咪嗰啲，或者甚至乎變態嗰啲虐待咧？呢啲係另一種。呢位教練啊，佢所喐手咧，我覺得咧就係佢即係習慣呢種傳統嘅對學生咧係想 push 佢。係向前進嘅係咪？即係愛之深責之切咁。捉住佢嘅手去掌摑自己，叫 push 佢向前進。即係至少佢嘅動機啦咁樣。至少佢嘅動機，我覺得佢唔係話為虐待學生。但係我諗，如果好多家長睇到咁樣個仔自己翻學校俾人咁樣去清零嘅話，我諗好多都唔係好接受咯。啲家長調翻轉。而家肯定唔會接受。反而我覺得嗰個比較驚訝啲喎，前進啲啦，前進啲啦。同埋咧，即係太多學生朋輩一齊喺度望住件事情咧，即係。如果調翻轉頭，一個大人都接受唔到呢咁嘅嘢啦，係嘛？冇錯，所以話而家係時代變咯。係啊，係啊，咁我哋睇住呢個嘅社會嘅變化，係啊，一路嘅變更啊，希望唔好再接二連三有咁多啲學校嘅事，因為接住一個禮拜咁係咁出嘅喎，好鬼正。有鏡頭嘅地方咧，有鏡頭影住嘅地方咧，大家個道德標準同埋咧對自己嘅規範都會高咗好多㗎。即係衝紅燈都唔會啦，係咪？係啊，係啊，係啊。